南山燒鵝飆晒煙啊，滴晒汁啊，非常之濃郁嗰種果木嘅香氣，佢上邊仲滲咗啲陳皮粉幫手解膩。哇！呢煲湯888蚊，我今日就係為咗佢嚟㗎。兄弟姊妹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日嚟深圳南山食個有古法有創新嘅粵菜。你好，四位，四位是吧？我第一次見呢啲室內嘅湯陣，直接就在裡面抓那個藥材，倒進去就直接煲這個湯。哦，擺設來的哦，一共有多少款湯啊？每天的湯都不一樣，共有11款湯，所有的食材都是新鮮的。就是主打的話是山泉水半包料，一定要煲煮3個小時。我訂了一個那個少女湯啊，已經在煲了，在哪裡啊？哇，這麼多料啊！鮑魚發酵，怪唔知得要888蚊呢。我們的米跟油呢都是選自有機的，然後油的話都是非轉基因的大豆油。我至愛嘅燒鵝，黑中鵝是吧？那一隻大概是有多重啊？8斤半。喂，佢呢度有個大瓦缸啊，同我上次喺中山食嗰個瓦缸一模一樣，傳統古法嘅嗰啲燒鵝嚟嘅。食燒鵝就係要食嗰啲啱出爐嗰啲燒鵝。哦，陳皮鵝就比較解膩，不會像平常吃那麼膩。對對對。哇，好多荔枝啊！佢呢個唔係長安嘅荔枝，係深圳嘅荔枝啊！我涼菜整個番茄開下胃先。陳皮燒鵝整個中份，老香黃黑叉燒，我哋訂咗嗰個少女湯噶啦，呢個冰鎮嘅陳皮咕嚕肉。我之前食過炒嘅胸口又好食噶，我要食呢個紫蘇嘅螺絲蝦好唔好？主食要個飯，先食咗個涼菜番茄桃膠28蚊，凍冰冰甜甜地，呢個幾開胃，唔係好酸嘅。哇，個湯嚟啦！佢已經唔係半煲料咁簡單，佢係大半煲料啊！哇，啲料卜都卜唔喐啊！哇，佢真係料多過湯啊！入邊有花膠、鮑魚、烏雞、豬踭、芝芝、紅棗同埋石盒。三個少女湯，好，這個是我們的少女湯。兄弟姊妹們今日就係為咗佢嚟嘅。哇，好重啊呢個！即係我呢個平時有少少做運動嘅人，空氣佢都有啲手震。佢啲肉啊，基本上已經煲到溶晒啦。等我趁熱試咗個味試下，真係好正啊，好濃啊，真係好正啊！我係飲唔出嗰啲油膩嘅感覺，但係飲到好勁嗰啲肉湯嘅味道。哇！有冇靚到啊？你哋兩個話我冇靚，我打你哋㗎。係啊，湯渣少女湯，女仔飲嘅喎呢個。少女湯，佢仲有個少爺湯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要試一下嗎？不多4碗可以嗎？喝完你也變成美少男。台灣省的有人過來呢度旅遊，試下佢啲湯渣先。哇，花膠靚靚的膠水，佢每一嚿花膠都好厚實。又滑又嫩，跟住佢係有肉味嘅，非常之加個嘴唇。我使唔使嫩到咁啊？焦彈到飛起啊！兄弟姊妹們，豬踭邊嚿肉好食？就係呢嚿肥豬肉啊！真係只有中意食肥豬肉嘅人先可以明白呢一刻我有幾快樂。呢個888蚊，1分錢都唔可以省。啲湯渣我哋打包翻去，但係飯渣10碗水煲成1碗，哇！7點半就已經儲滿晒啦。哇哦！上面這些是啥呀？陳皮粉，瓦缸陳皮玻璃燒鵝188蚊半隻。啱先攞上嚟嗰陣時，佢嗰啲果木香氣超上頭啊！哇！呢個一睇就真係扒鵝啦。幾靚，飆晒煙啊，滴晒汁啊！哇！佢呢個皮脆到啊，張台震一震啲皮都碎嗰種程度。佢就係搽咗皮水，呢個應該算係半古法燒鵝，非常之濃郁嗰種果木嘅香氣，同埋嗰啲鵝肉嘅味道係非常之平均嘅。佢上邊仲滲咗啲陳皮粉，但係個陳皮嘅味道咧就唔會好重，就淡淡地幫手解膩。有燒鵝味嘅薯片，我覺得脆都唔係佢最正嘅點，佢最正嘅有嗰啲炭燒之後焦焦地嗰啲香氣，好好食啊！佢基本上同我想象中嘅味道係差唔多。哇，正！
哇！如果呢個位再乾身啲就好啦，我想全部都食晒佢。老香黃黑叉燒98蚊嚟，佢上邊仲滲咗啲桂花。叉燒同燒鵝係一樣，都係用嗰個瓦缸古法燒嘅。呢個係伊比利亞黑豬肉，好靚，非常之精緻嘅又係。每一嚿叉燒都係厚切嚟嘅，全部都係肥手相間。哇！呢個好特別，佢唔似我哋平時食嗰種好傳統嘅叉燒，係嗰種好香甜。呢個係有少少甘甘地、甜甜地，即係可以食到嗰啲老香黃嗰啲味道。但係佢嗰個底味咧就真係鹹咗少少，冇我哋平時食嗰啲叉燒咁甜膩。即係有啲甘甘地嘅感覺，呢個就係一個古法嘅叉燒，加埋好創新嘅味道。招牌嘅冰鎮脆皮咕嚕肉68蚊，話佢呢個造型好有意思，快快脆等我試下。呢個要趁凍食啊，趁凍食。出邊嗰層脆衣咧，凍冰冰，入邊啲肉熱嘅，真係冰火兩重天。紫蘇蜜椒螺絲蝦88蚊6隻，第一次食呢啲紫蘇嘅螺絲蝦。甜甜地、辣辣地，再整啲紫蘇同埋洋葱喺上邊，非常過癮。呢個味道好創新，佢好似啲西餐嗰啲黑椒嘅味道，好好，非常之中西結合嘅嗰種感覺。雙椒炒胸口油牛肉78蚊，快啲趁熱食咗佢先。好濃郁嘅牛油喺個嘴入邊，有少少索索聲嗰啲感覺。牛肉嗰啲香啦，跟住係牛油嗰啲奶味，溝埋一齊真係好難頂啊！呢個松露醬蜆仔肉炒飯68蚊，哇！佢搭呢個蜆仔肉炒飯就唔單止係香啊，仲多咗少少鮮味，再搭埋呢個松露醬，哇！呢個炒飯好混血啊，好中西結合啊！兄弟姊妹們，今日食咗1544蚊，其中有888蚊係嗰個少女湯啊！大家放心下，湯渣已經打包好，我哋4個人一人一份，翻去翻炸。大家今餐都食得好滿足，就係有食到咗傳統嘅粵菜啦，都有啲創新嘅味道。你話如果我下次帶我老豆嚟飲嗰個少爺湯，係咪好快就會多個細佬啊？別先。